2026年第一次去旅行，都係揀咗曼谷啦。今次同舊年一樣，都係搭火車。住喺聖 Louis 站附近，個站同酒店嘅距離大概係1-2分鐘，算係好方便。正話啱啱去酒店擺低咗行李，未有房住，要3點鐘先有房。而家我哋就喺附近揾間 coffee shop 飲杯嘢先。喺酒店隔離街行6-7分鐘到啦。上網睇個評價都唔錯，啲相又好似幾靚咁樣。Coffee shop 有2層高，其中地下呢層係有啲家私賣嘅，例如啲地氈啊、燈飾啊、cushion 啊咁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就坐咗樓上嘅，轉頭上去睇下。一坐低我就叫咗個辣肉碎炒飯啦，佢就叫咗杯 Affogato， 咁我就叫咗個劈球炮啊，咁佢呢個係牛肉嚟嘅 tenderloin 嚟嘅，跟隻鴨蛋，好似幾正咁樣。咁有啲薄荷葉喺度啊，係咪定鴿炮葉咧？我都唔知。好，我叫咗中辣嘅，正常中辣，試下先。中辣啊，唔辣啊？辣㗎。點解你唔叫小辣嘅？中辣好似出名啲啊嘛，但係佢唔係話真係好辣，但係 OK。Good。好食嘅，但係唔夠鑊氣咯，佢有夠鑊氣。咖啡店唔好要求咁多。係啊。你試下，試下好啊。你覺得點啊？個味道？嚟到泰國，梗係食佢嘅炸蛋啦，最出色㗎啦佢哋。呢隻係鴨蛋嚟嘅喎。係啊，炸蛋。呢度炸得乾得滯，一般。我最中意嘅 burrata cheese。而家食完嘢咧，就準備翻酒店 check in 啦。但未夠3點嘅其實。點啊？頭先嗰間嘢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都幾好食啊，環境又靚。個飯就爭啲啦，唔夠香，唔夠熱咯，我覺得。不過你喺咖啡店食依啲都唔好預佢有鑊氣啦，人哋都唔會有開大隻鑊炒俾你。咁啊係。我諗食啲西式嘢會好食啲。係啊，頭先我食嗰個沙律好食咯，同埋個 Affogato 好飲。好啊，咁我哋而家過去返酒店先。今次我哋住呢間酒店叫做 Asai，喺實堂區，因為我哋想探索下呢一區啦，同埋佢好近 Central Park，所以就揀咗呢間酒店啦。今次我哋住喺6樓，房門一打開，左手邊係塊鏡啦，同埋有個擺行李嘅櫃仔，右手邊就係廁所。企缸嚟嘅，洗手盆就放咗喺走廊，幾小姐覺得好方便喎，啱晒去擺化妝品。咁有個夾萬啦，有個風筒啦，呢邊有雪櫃嘅。
喺正面前有張大床，右手邊有張工作台，整體上非常之日本風格，我覺得唔錯嘅呢間酒店。啱啱喺酒店 check in 完，而家嚟咗 Icon Siam，要同阿妹姐買啲嘢喎。係啊，因為泰國買寵物嘢係特別平，我哋差唔多年年都嚟買啲鱷魚肉啊，同埋啲杜蟲藥，佢比香港平真係好多。好啊，Let's go，快啲 Pet Safari。紀小姐最開心就係嚟呢度啦。入到嚟見到個牌話唔俾攝影嘅喎，算啦。搞掂啦！搞掂好多嘢，哇！擺成買千幾蚊啊，大佬。係啊，跟住一大袋零食啊，全部都係妹字嘅。好，咁啊去食嘢先好冇？好啊。因為唔係太肚餓，所以行去車站嘅時候，唔知點解過咗對面 ICS 個 food court，見佢唔係好多人，又有位坐。食個雞飯同個船麵啦，船麵都算好味嘅，不過幾辣。雞飯個飯 OK。突然間，紀小姐發現佢嘅摯愛喎。喂，呢度有你啱食嘅 pancake 喎。Yeah。正喎呢隻。佢唔係 roti 啊，唔係油淋淋嗰只啊。油淋淋嗰隻都有，油淋淋嗰隻好食嘅。我中意食呢只多啲，香蕉加花生醬絕配。唔係布雞嗰只咯，脆嘅喎，佢有脆有脆嘅，好食啊！你試下。都可以啊。係啊，都 OK 啊。酒店隔離咧就係 Healthland，咁我哋頭先去完 Icon Siam之後咧，就翻咗酒店歇咗一陣啦，換咗衫啦，沖咗個涼，咁而家就行過隔離 book 咗7點鐘，揼翻2個鐘頭骨。Healthland 喺正我哋酒店同埋 BTS 站之間，冇理由唔過嚟揼一個骨嘅。呢度嘅性價比幾高嘅，7-8匹就有2個鐘嘅泰式按摩。揼完骨，見有啲肚餓，行咗過對面嘅 7-Eleven，發掘下啲新嘢先。頭先按完摩就走咗去 7 買咗啲飲品啦，同埋買咗個豬手飯啊，即刻叮咗。咁拎翻嚟食，上網睇到話呢隻 CP 幾好食嘅喎，咁啊試下佢先，有呢個醬嘅，哇有蛋㗎，都幾多喎份量都算，試下先。哦，味道幾好喎，究竟係啲肉硬實嘅，唔係咁腍嘅 ，OK 喎，拎埋好食。另外頭先喺 7咧見到2樣新嘢未見過嘅，第一個咧就係呢隻無咖啡因無糖可樂。咁我今日試呢隻啦，定係仲有第2隻咧？另外仲有一隻巴士思路杜拜朱古力口味新嘢嚟嘅，要吸引啲喎。係啊，咁今晚試呢個先，嗰個留翻聽晚試。好，而家開嚟飲下先。幾好飲喎又，係啊，係咪啊？有啲朱古力香味啊，又加埋百事嘅味道，好似啲點講啊黑牛啊，即係以前有朱古力雪糕，再倒啲可樂落去，咁撈勻咗嗰隻味就係似呢隻味啦。係啊，呢隻可以買多2罐。嗯，離開泰國嘅朋友可以試下。好，今晚就係咁啦。